各位靚仔靚女，大家好，我係周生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哋啊！來到廣州呢，當然要說幾句粵語，要說幾句廣東話，你們準備好了嗎？好。準備好聽我這個就是不是很標準的粵語了嗎？來嘍！各位靚仔靚女，大家好，我係周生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哋啊！好開心，我哋在廣州見面啦，你哋好唔好啊？你哋知唔知我叫咩名啊？我哋廣東話講得哦，我前面這位朋友啊，直接用非常標準的普通話，他說好，合適嗎？